Hello，你叫咩名？我叫 Siska Dwi Arianti，你今年幾多歲？ 23歲，結咗婚未未，我 single， ？Single 有冇小朋友？冇，因為好多嗌 single 都有小朋友嘅。咁我想知道你以前有冇去過其他地方做嘢？冇啊，淨係喺香港做嘢？好啊，淨係喺香港做嘢？係啊，做咗幾耐啊2年， 2年合約。係啊，而家喺邊度做嘢啊？係黃大仙，黃大仙照顧乜嘢人？ 2個小朋友，幾多歲啊小朋友？ 8歲同埋11歲，你係去嗰時候到咗佢屋企嘅時候8歲11歲。佢之前6歲同埋個8歲，哦，OK，6歲同8歲。哦，咁而家就已經係大個咗啦。哦，好，我想問下啦，你而家照顧呢個老闆啦，咁點解唔續約？因為我想其他趣，原因呢？有冇原因啊？冇，冇啊！老闆續唔續約先？可能都係啊。老闆想續約㗎？上次你個想，但係咩啊？講啊！就講嚟聽下。佢想續約，但係你唔想續佢約。你有我想原翻屋企結婚咁。嚇？咁你而家又翻屋企結婚啊？冇。你俾佢原因就係你翻屋企結婚。係啊係啊。咁點解你唔想同佢做啊？因為我想其他咗咁樣。做照顧老人家。係啊，照顧老人家或者就個狗。湊狗哦，你唔驚狗？唔驚。OK，明白。咁我問下你啦，你以前喺個老闆屋企度做嘢嘅時候咧，係幾點鐘開始做嘢㗎？要10點。朝頭早10點開始？10點係啊。點解啊？因為個8點半都我個朋友我個小朋友呢個打機。打機啊？打機係啊。我喺屋企亂打機。打機。咁我唔使返學嘅咩？要，因為我太太要咁樣8點半到10點收嘅咁樣。要你開始嘅8點半到10點先可以執屋。咁佢哋使唔使返學啊？要返學。咁返學個小朋友7點起身，7點半走。哦。咁但係你唔使煮早餐俾佢食㗎？早餐我買麵包俾佢。我買麵包。買麵包。咁晏晝咧煮飯使唔使帶過去俾佢㗎？唔使。喺學校食。係啊。明白。咁所以你就唔想做呢啲工作啦？係啊。你想照顧老人家啦？明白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如果你老闆俾唔到星期日你啦，可能兩日放一次假，你得唔得？得。2個月放即係1個月放2次假嘅啫喎。得。其餘俾錢你係咪？係。如果唔俾錢你轉去其他日子得唔得？得。OK。咁我又想問下你唔驚狗啦？唔驚。食唔食豬肉啊？唔食。豬肉一滴都唔食。唔食。係明白。咁你使唔使齋戒月啊？Fasting。好。要唔要 fasting 啊你？咩叫 fasting？Fasting 咪啫，唔食嘢咯。哦。會唔會啊？要啊。要。OK，咁你會唔會暈㗎？會。嚇？唔食嘢你會唔會暈啊？會。會啊 ，fasting 喎。即係印尼齋戒月咧，明你哋會印尼新年咪唔食嘢嘅。咁你唔食嘢會唔會頭暈㗎？唔會。唔會啊？唔會。嚇死我！你話你會嘅？唔會。哎呀，得喎。Sorry。咁我想問下，你唔驚狗啦？唔驚。係啦，咁如果係嘅話，老闆想你做耐啲，咁你會唔會話又話要翻去結婚啊？唔係。幾時想結婚啊？冇諗。冇諗啊？冇諗，我想揾多啲錢先。咁做多幾耐先？4年、5年、6年。哦，咁 OK 啦。哦，OK，咁得啦，非常好啊！我都冇咁快，個結婚都冇咁快。OK，明白。咁好啊。咁如果呢個條片咧，我會 send 俾老闆睇，O 唔 OK？ OK。